今集咧係一個快片，就係咧講點樣用一個提示詞去叫 AI 去幫手去諗旅行去邊一度好。呢個提示詞咧就係一個罐頭用嘅，可以直接 copy and paste 嘅。咁我會放喺留言區嗰度咧去幫手俾大家去 copy and paste 用啦。好啦，簡單講呢個係咩先，陣間就會有示範用嘅。咁好啦，就係列出咧喺一個日子啦。嗱，紅色嘅地方咧就係你自己嘅填上。咁呢個例如話係邊年邊月咁樣啦。咁跟住由香港出發咧，飛去邊一度？咁邊一度咧？咁呢個可以係一個例如話係歐洲啊，又好，又或者係做某一個活動嘅嘢，例如話係我想睇花嘅，或者我係想滑雪嘅等等。咁呢個我陣間都會有唔同嘅 variation 去示範嘅。咁呢度就叫 AI 咧去提出5個地方。呢5個地方咩特別咧？就係呢5個地方就係來回機票最抵嘅。咁呢個就係即係揾抵機票嘅一個嘅提示詞啦。咁好啦，重點嚟啦，重點咧就唔係淨係劈5個地方咁樣咁 hea 㗎，係咪先 ？AI 係唔止咁少噶嘛。咁咧就叫佢列表。嗱，表係好重要㗎。陣間可以大家睇到用表去做嘅時候咧係幾咁 peaceful 咁去做選擇啦。咁個表咧我就叫佢提出4樣嘢嘅。第一樣嘢就係個機票價錢啦。咁呢個頭先正就係講緊最抵嘅地方。咁有幾抵先？咁呢個就係要佢講啦。當中包括晒稅啊、附加費啊嗰啲啦，咁港幣啦。跟住第二就係旅行內容啦。旅行內容咧，呢個係講緊例如話嗰個地方通常係有啲咩做嘅，即係例如話係咩主要嘅景點啊，又或者有啲咩活動啊，例如話係如果係去行山啊，又或者係去陽光海灘啊嗰啲，咁由佢呢度咧就去講出嚟啦。第三就係當地嘅節日啦。呢個咧唔好睇少。當我去做唔同嘅即係嘗試嘅時候，發覺到咧其實幾有用。因為有啲時候當你去 search 嘅時候咧，可能你會發覺，咦嗰個節日可能我係想去嘅，想去睇嘅。又或者我係想避過嗰啲節日嘅。又或者我知道原來當地有咁嘅節日嘅時候咧，其實呢個會影響到機票嘅價錢嘅。呢個陣間都會睇到。第4就係天氣啦。天氣呢個就都幾重要，就係因為究竟我想去個地方究竟會唔會太凍太熱，或者等等。呢個就係咧好視乎究竟大家嘅 preference 係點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咧呢4個元素包埋咧，咁就係要 AI 去整出一個咁樣嘅一個嘅旅行嘅建議出嚟啦。咁嚟緊就會做一個示範嘅。示範就用 Grok 啦。Grok 其實就係一個幾好我哋去做 research 嘅 AI 嚟嘅。咁大家可以用免費版用都 OK 嘅。你如果用嘅話係純粹係打3w.grok.com 嘅啫。好啦，咁呢度咧 Grok 嘅時候咧，我將頭先嗰個提示詞咧就黐落嚟呢度啦。咁好啦，慢用啊嘛，咁就黐嘅啫。咁就好啦。咁列出呢個咧，我呢個例子嚟嘅。咁我呢度擺2025年11月啦，而家錄片嘅時候係7月，香港出發。咁我飛去我當去歐洲啦，咁樣好啦。咁跟住就 enter。幾靚仔嘅。首先我幾欣賞佢嘅咧，就係佢會講佢當中去揾過啲乜嘢，同埋佢有啲乜嘢嘅假設。咁呢個好重要係因為你可以改變嗰啲假設。嗱，呢個你見到佢便睇過啲 Skyscanner 啊、TripAdvisor 啊唔同嘅格價嘅網頁啦。咁跟住之後佢整合咗5個目的地啦。咁我唔詳細講啦。跟住之後佢都會睇翻就係咧嗰個假設就係咧用緊搭 Econ Class 啦。跟住之後咧大概係11月幾時去幾時翻嚟咁樣。咁跟住咧，你見到呢度咧就係幾靚仔地咧，佢按翻頭先我講嘅嗰4個項目咧，佢逐個 show 翻啦。例如話，譬如好似伊斯坦堡咁樣啦，咁3500都幾抵喎，其實係咁 Turkish Airline 咁樣。咁呢度你其實想你可以再撳入去，咁就可以再去 detail 咁去睇嘅。咁第一個起碼係一個起點啦。咁按我之前去 search 咧，就通常呢啲就可能會即係未必去到真係咁平，或者係一啲可能係時間冇咁靚嘅機票嚟嘅。咁但係起碼個感覺先。咁跟住呢度係即係有啲咩睇啊，嗰啲即係例如話啲景點啊，或者係有啲咩嘢食啊，咁呢啲其實都幾好嚟參考嘅。跟住當地嘅節日啦，咁同埋天氣啦，你見到去到11月嘅歐洲都開始凍嘅，即係例如去德國啊呢啲咁樣咧，咁去到得4至9度咁樣。咁呢啲就諗下究竟係咪想去啦？咁但係同時之間，例如話去到11月開始，例如話德國開始有呢個聖誕嘅時集咁樣，咁呢個可能係幾吸引，咁呢個可以去諗下。咁即係作為一個起點咧，呢5個地方咁樣可以 at least 一個 brainstorming， 同埋你大概知道個價錢係幾多啊？咁好啦，咁我同樣地我試一試唔同嘅一啲嘅variation，等大家睇睇有啲咩嘅用呢個提示詞有啲咩變化。咁呢度咧，我同步地咧都係用同一提示詞，但我轉咗咩咧？就係物價比香港低啊！呢個好重要噶嘛。如果啲如果係嚟話去旅行咁樣，其實我係想有個抵嘅爽嘅感受嘅，有啲錢好似即係好豪華咁花嘅。咁呢個可以係一樣可以要嘅嘢嚟嘅。咁呢度佢有啲即係例如話係胡志明市啊、吉隆坡啊呢啲咁，啲機票平到爆炸呢啲。但係當然係要廉航啦，可能係 AirAsia 呢啲。咁當然如果你唔要廉航嘅，咁你咪喺個提示入邊講明係唔要廉航咯咁樣。咁睇啲乜嘢啊？啲咩食啊？咁樣，我覺得幾熱嘅，其實都25至32度。咁呢啲就真係考慮一下係咪想咁樣去啦。咁但係真係超抵嘅，其實即係你咪諗下機票最貴嘅，我當最盡都係2000幾咁樣。好啦，跟住再轉啦。嗱，呢就係一樣就係咧 AI 嘅嘢，你咁問佢就咁答㗎啦。我就要佢咧係單程係4個鐘頭內，即係好似方圓4個鐘頭內。
咁呢度佢又 base on同樣嘅嘢去 search 咧。咁例如話頭先有啲景點出現嘅，但係例如話多咗個台北啊咁樣啦，跟住有啲咩節日啊咁樣啦，跟住之後我再轉啦，我再轉咧就係咧嗱，可以適合第二啲，例如話適合一家大細。咁跟住咁佢就會即係例如話喺度嚟講啦，你會見到佢例如話係佢俾啲 recommendation 咧，例如話譬如好似曼谷啊呢啲咧，佢會講即係例如話有啲咩係適合細路仔可以玩嘅。即係有啲咩兒童樂園啊啲咁樣樣，咁呢度就即係變咗嚟話即係佢嗰個氣温係點樣，即係適合即係親子喺戶外啊啲咁樣樣。咁你會見到佢考慮咗啲喺入邊，咁所以個提示詞本身其實好大嘅變化，你可以喺度咧直接你想改係啲咩就得㗎啦。咁當然個表係咩量你可以改啦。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幾好嘅起點去諗究竟係邊一度嘅。咁嚟緊呢個系列，我會繼續咧去講究竟點樣用啲提示詞咧去幫大家去計劃旅行，包括咧點樣係去揀靚嘅日子訂機票啦，同埋幾時訂啦等等呢啲，其實咧都可以藉住 AI 咧可以去幫手嘅。好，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先，好，遲啲再講，拜拜。